咪主該營聖母嘅信息，2025年5月25日，親愛嘅孩子們，喺呢個恩寵嘅時刻，我呼喚你哋成為希望、和平同喜樂嘅人，讓每個人都能夠成為一個締造和平同愛慕生命嘅人。小孩子們，請祈求聖神以自己嘅勇德之神嘅能力充滿你哋，並交付自己。咁樣呢一段嘅時間對你哋嚟講，將係一份嘅恩賜，亦都係邁向永生嘅聖善之旅。我同你哋同在，我愛你哋，感謝你哋回應我嘅呼喚。聖母呢個信息咧，我哋想一下喺呢個世界，喺今日我哋面對呢啲經濟一啲，包括就算教會，我哋選呢個新教宗，對佢嘅未來，仲有好多其他可能關心嘅事。世界嘅和平好似都唔會好容易出現。我哋可能喺自己嘅生活環境裏頭咧，都睇唔到前景。但係聖母咧，叫我哋成為呢份有希望。我哋希望就係因為我哋醒覺係天主同我同在，無論外在嘅迫害或者一切，有天主，我哋總唔會失去永生。相反，如果我哋淨係喺呢啲物質裏頭尋求我哋嘅得着，我哋會好容易好失望。人如果唔懂得去欣賞自己嘅生命，欣賞人哋嘅生命，我哋只係會為自己嘅利益咧去傷害對方。人嘅每一個人嘅意願都係唔同，唯有我哋跟從天主嘅意願咧，我哋先至會有呢份和平。耶穌都提醒我要俾你哋圓滿嘅喜樂。人嘅喜樂如果在於擁有，我哋係唔會喜樂，因為擁有時都係有無限嘅止境嘅渴求。相反咧，人懂得好似耶穌一樣，係將自己有嘅係同人哋分享，我哋會得到呢份同主內嘅平安。我哋會明白呢份喜樂係冇辦法用任何嘢所比擬。聖母要求我哋要成為一個締造和平嘅人，一個對生命尊重嘅人。如果我哋要做到呢度，我哋必須要聖神，係聖神佢呢一份勇力，幫助我哋咧走出自己。喺我哋呢一個選教宗嘅過程，我哋睇到呢啲書記佢哋放低自己嘅觀念，佢哋真係喺祈禱求聖神引領佢哋，終於選出一個咧呢個我哋都相信都係天意所要嘅人。我哋都為我哋教宗祈禱，佢要肩負呢一個世界對教會對呢啲道理，大家都有唔同嘅意見，點能夠真係跟從天主嘅意願咧？要我哋咧都學識，好似教宗要求我哋一靜落嚟，我哋去聆聽，我哋讓天主咧係引領緊我哋，而唔係我哋咧淨係按自己嘅意思，或者淨係求呢個世上我哋所要。相反，我哋要學習好似耶穌一樣，我哋能夠將天主俾我哋嘅同人分享。我哋渴望永遠咁樣都同天主一齊。